喂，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Kenny。好啦，咁樣啦，咁而家就出一段屎忽鬼唔係岩忽鬼嘅實測影片。咁咧，小弟今日終於攞到呢一個獎賞啦。咁你可以睇得到啦。咁喺呢一個嘅奇寵嘅箭頭上面啦，主動技一回合內自分攻擊力2倍，同埋暗屬血量咧1.5倍咁樣。咁你可以睇到佢個數值啦，喺公會加成咗之後咧，有成300攻9000血，咁都算係一個幾好嘅一個數字啦，我覺得。咁至於個箭頭方面就十字雙箭頭加貫通啦。咁我覺得都 OK 靈活嘅，比好多嘅奇寵咧更加靈活。始終我覺得啦，十字方向個靈活性咧會比冇上下或者左右嘅奇寵咧會靈活得多。好，咁樣咧，咁呢一度啦，為咗試出呢一個屎忽鬼嘅唔係岩忽鬼嘅攻擊力嘅咧，咁我哋咧就將呢一個跳亂鳥咧就攞嚟做一個對獎就係自身攻擊力2.5倍無條件傷害啦。咁另一樣嘢咧就係再擺多一隻殘女神啦。咁樣咁就睇下會唔會有機會試得到個技能啦。咁你可以睇得到啦，喺呢一個用法上面咧，其實咧呢一隻屎忽鬼唔係屎，係岩忽鬼咧，真係好勁。係啦，佢個攻擊力咧真係十分之強橫，所以有啲人咧埋怨，喂，其實佢個箭頭咁差咧，係咪真係一個問題咧？我覺得係一個叫平衡性咯。你咁高攻嘅奇寵，咁屈機嘅主動技之下咧，咁就真係箭頭差啲，我都覺得真係正常。好啦，咁樣啦，咁你睇得到啦，主要啦都係開頭都會採草技啦，咁一邊試啦，一邊再睇一睇個情況啦。咁因為其實呢一隻嘅奇寵啦，呢隻岩忽鬼嗰個嘅主動技啦，當你達到我記得幾多級咧，我唔記得咗。總之你達到一定嘅討伐嘅數量咧，就可以攞到一隻滿技嘅岩忽鬼啊嘛。所以咧，你可以睇得到咧，佢個泛用性係十分之高㗎。even 咧，就算你唔係攞嚟打 PVP 你攞嚟咧揸喺打關卡上面咧，你可以見到啦，我哋能夠十分之輕易就可以打得死呢啲小怪。嗱，你見到啦，兩個 CD 就可以用一次加攻嘅技能，再配合埋咧自身其中一隻嘅隊友嘅合擊之下咧，基本上咧你一般嘅小怪咧都已經能夠輕鬆咁樣即一下就打成。咁亦都我覺得會減輕咗好多一啲危險性啦。咁呢條就係一啲少少嘅心得啦。咁詳細你都可以睇到啦。咁至於另一個用途咧，唔使講啦，一定係 PVP 最強嘅地方啦。2回合用一次，咁喺 PVP 減半咗之後咧，基本上咧就係每回合都可以用一次加攻，而加上佢嘅攻擊力啦。如果我就咁唔用呢一個跳亂鳥嘅話咧，咁佢本身自身嘅攻擊力咧都已經係即係開咗主動技之後咧，就係600乘3 1800。咁再開埋咧，即係再用埋呢個跳亂鳥做隊長開埋主動技之後咧，基本上咧已經係1300一下乘3，咁打出嚟咧呢度已經係幾多？1000乘3，3900嘅數字，咁係絕對唔細嘅。咁對於喺 PVP 嚟講啦，我覺得個泛用性係十分之高。咁由於而家未有得打公會排戰啦，咁往後咧 PVP 嘅實用性上面咧，我會再測試俾大家睇。咁而家大家先睇咗打關嗰個情況。好啦，咁樣啦，咁你見得到啦，其實嗰個技能應該都788重得。應該都 OK 嘅咁樣，咁基本上咧打呢啲關卡咧，用呢個隊伍嚟講已經係真係要屈機，毫無難度之下通過可以叫係。咁而家我哋打緊嘅就係呢一個光蟲嘅極級啦。嗱，咁呢度咧亦都可以順道試一試啦。當我哋主動技開咗之後，再6 combo 之後咧，究竟我隻屎忽鬼唔係我隻岩忽鬼打幾多咧？係打4300幾一下，係十分之高嘅一個傷害。咁而另一樣嘢咧，你見到啦，我嘅岩忽鬼嗰個嘅附屬啦，咁都仲係只係暗屬嘅一階啦。咁點解咧？因為我今日將獎賞嘅一啲肥鷹啦，一啲嗰啲嗰啲肥雞啦食咗落去啦，再加埋本身自己之前特登留定嘅一啲
暗熟嘅肥雞啦，咁亦都將佢升到滿等啦。咁最後啦，我燒晒啲屬性，食埋尾後嗰啲肥雞咧，所以只係得暗熟嘅1階嘅啫。咁至於暗熟嘅2階咧，我往後咧再提升翻上去。就算我覺得你將佢提升到3階，我都覺得真係十分之好。係啊，咁你打 PVP 啊嗰啲啊，咁就算你打 boss 啊，打一啲基本關卡都有刃有餘。好啦，咁嚟到呢個位置啦，咁我哋打王啦，可以睇得到啦。咁基本上唔需要我哋埋去合擊嘅，就求其懟2隻奇寵已經死嘅。好，咁呢個位置啦，先試一試個主動技先。我哋先開咗殘酷女神，再開屎忽計，究竟會唔會有疊加咧？係會有嘅，係會有覆蓋。所以咧，你見到我哋屎忽計咧，只係得 CD1 嘅啫，唔係，只係得1回合嘅啫。咁呢度咧就可以睇得到啦。咁亦都話俾大家聽，喺個技能上面咧。其實係冇冇疊加性嘅，只係得覆蓋嘅啫。所以咧基本上你開一殘酷女神咧，就唔使開呢一隻屎忽貴嘅啦。好啦，咁樣啦，咁嚟到呢個位置啦，咁基本上都測試完嘅啦。咁我哋最主要都係睇到喺卒關上面嘅。咁boss嚟講都唔使點樣睇啊，因為咧我隻跳完鳥嘅經歷就輕鬆咁樣 KO 佢，係啦 KO 佢。好啦，咁你見到啦，基本上佢都死。一下崩埋去咧，我隻跳完鳥都死，因為我隻跳完鳥係暗熟嘅3階。好啦，嘣 KO 6萬幾一下。好啦，咁樣咁呢度咧就係一段少少嘅測試啦，希望大家中意啦，亦都即係有時間嘅就練一練呢隻嘅屎忽鬼啦。好，今日呢段影片嘅時間就去到呢度先，係咁多，拜拜。